因為我好睇重嘅就係獵人同埋貓貓嗰種生死與共嗰種牽絆嘅關係。艾魯貓去到邊都會陪伴獵人嘅，咁就好似我哋兩個咁樣，即係其實我哋兩個都係互相陪伴嘅。我係阿 Lu， 我係 Wonnie， 我哋係世界 cosplay 大賽嘅冠軍。我係20年前玩 cosplay 嘅。我就大約玩咗五至6年到啦。點解我對 cosplay 有興趣？係因為 cosplay 可以令到我演活另一個角色。咁喺角色扮演嘅期間，我係好享受去整衫啦。其實整衫手作呢一啲都係我嘅興趣嚟嘅。自己中意玩 cosplay 先嘅。咁Wonnie 咧，佢就一路睇住我一路玩啦，然後見到裡面嘅樂趣喺邊度啦，咁從而去加入 cosplay 呢個圈子咁樣。係，我覺得 cosplay 好有挑戰性啊！咁我即係第一次 cosplay 就係參加呢個動漫 cosplay 嘅比賽嘅，就係同佢 partner 係啦。嗰陣時覺得哇，呢個 cosplay 好特別，可以喺舞台上面表演，同埋可以做一啲自己中意嘅角色。呢個世界 cosplay 比賽我哋籌備咗超過1年嘅時間啦，咁斷斷續續咁不斷修改咁樣，就令到我哋嘅籌備時間就好長啦。其實即係當初揀呢個作品咧，其實我哋都可能用咗好多時間去揀嘅。其實始終去世界比賽啦，開頭就諗 Monster Hunter 咧，其實就可能會唔會係2個獵人啊？最後都選擇咗一個艾魯貓同埋獵人嘅角色嘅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咁耐以嚟都未見過有人做過啊。難處當然有好多啊，例如嗰個獵人，即係點樣可以令到啲盔甲有質感啲咧？貓嗰度真係參考咗自己屋企隻寵物嘅，咁我都有養貓嘅，有跟翻佢嘅腳啦，腳嗰個嘅大髀位啦、小腿啦，同埋佢嘅腳掌咧，係都係非常之困難嘅。如果話去整嘅話，而家呢套盔甲係機緣巧合就睇到，可能有人砌模型，係啦，有人用一啲好似紫外光嘅熒光嘅油咧，參考咗佢，發覺套用喺我哋套盔甲裏邊咧，個效果都非常之突出嘅。総合優勝の発表となります。去到3甲嘅時候，我係心裡面喺度諗，40隊隊隊都咁強，真係未必有我份嘅。咁第3名、第2名，跟住去到第1名，差唔多要宣佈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啦：一係有，一係冇。咁嗰下都係因為 Hong Kong 呢一個H 字頭嘅國家或者地區咧，淨係得我哋嘅啫。我聽到 H 字頭發音，我已經興奮到跳起咗，跟住即刻攞起我地下嗰個頭啦，就即刻我哋一齊衝出去攞獎。當佢宣佈嘅時候，我都覺得係腦海一片空白嘅，即係我出到去講嗰個，佢個感言就係 unbelievable， 因為同40個國家啲隊伍咧溝通咗差唔多7、8日㗎啦，即係成個禮拜都喺度講英文，搞到以為自己唔識講。咁另外我哋即係去服裝評審嘅時候咧，就遇到啲問題，就係我對鞋個拉鏈咧就爛咗啊！即係如果你要整嘅話，可能要用啲器材或者係一啲工具，專業啲嘅工具去鉗翻正。得翻15分鐘。係啦，咁點做咧？即刻攞啲針線咧去縫咗佢。咁樣係啊，即係夾硬縫死佢啊！等佢唔好掹開啊！咁最後嗰個服裝都過到關嘅。我最想同身邊嘅 partner 講多謝佢嘅包容啦。我亦都有好多嘅短處啦，咁佢嘅長處係同我互補咗嘅。我又想同我嘅 partner 講，就係真係好多謝佢咁耐以嚟嘅支持同埋包容嘅。我都真係一個好執着嘅人啦，同埋係啦，即係可能有時有啲要求係比較過分咗少少嘅，同埋可能有啲説話可能燥底咗少少咧。咁我覺得除咗 cosplay 之外咧，即係無論你有啲咩夢啊，或者可能有啲咩目標，其實真係唔使驚嘅，係啦，勇敢啲踏出第一步，係啦，我哋都係由零開始嘅。我覺得即係全部人咧都唔會係一天生就係強者嘅，係啦，好多時候都係即係慢慢跌跌碰碰咧，即係慢慢成長嘅，係啦。我認為即係一個強者係需要去
即係首先要認清咗自己係一個無知嘅人，係啦係啦，咁你先能夠慢慢成長嘅。夢想呢啲嘢其實唔係遙不可及嘅嘢嚟嘅，慢慢去努力行前嘅話咧，即係終有一日咧都係可以成功到嘅。係啦，希望大家都得。